狀態咁啦，但係。咁佢嚟到佢已經做好晒，只不過喺度佢可能適應下個水土啊、地方啊咁樣。只要佢有個實力喺度咧，佢咁我哋就祝下你嘅自由好，今場又打得好啦，跟住又部署遠。諗咗好耐，講翻柏寶就好堅持，佢認為上一場如果有硬包咧，佢個起動會幫到佢。咁我哋都翻查翻喺紐西蘭嗰啲賽前嘅賽例，咁覺得如果硬包對佢係應該冇乜大影響嘅。其實舊年我哋試硬包嘅已經係啲試習嗰時試過啊，係咪會好啲唔好啲咁樣？咁啊覺得最後尾都接受啦，接受柏寶意見同個馬主商量，應該大硬包係起碼唔會有壞影響。至於真係有冇正面嘅幫助咧，我諗都係要考慮。咁樣啊，係咧就沈達成，你覺得咧其實自由好喺香港杯預賽嘅表現嘅？我當然，佢都跑得唔好。但係其實對佢嘅能力有信心，出去冇問題啫，嗰一成。我諗佢都要再整個些少。跟住你講嘅係咧，即係馬主啊嘛，我記得其實就同馬主嘅馬啦。的而且確你翻開進步咗好多，亦都咧一定嘅實力喺世界尖端之上好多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咧用即係暫時呢個未有經驗嘅一嚟裏面咧可以達到好啊！睇下大家都好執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超高難度。其實係幾高難度嘅，佢跳馬跳得太過啊！因為我哋就算睇翻香港賽事咧，有陣時我哋成日評判都話啦，話難度就係話上班增程咁樣，即係一個雙重一個難度喺度嘅。你而家跳咗班，仲要係明火嘅喎，好強。仲有喎，佢而家唔係跳班喎，佢哋係跳級去到國際嘅冠軍喎，一級喎。都係攞幫佢啦。原來預告應該冇乜雨喎。你都信啊？但係點解？我哋本來話今日都係爭。唔好話講聽日啦，我而家都驚地啊嘛！時話公眾唔好亂講嘢啊！有冇啲禪縫可以攞定出嚟咁樣？唔使驚嘅，真係攞住嚟㗎。而家望下個天色咁都知道啦，係嘛？咁希望唔好落啦，因為如果落雨對港隊都幾大嘅。佢嘅應該特別大添啊！其實都唔使驚嘅，我而家越嚟越信添。歐洲馬今年就咁樣啦，頭先龍爺都講咗，即係每一場大賽咧就馬贏嘅，咁啊可以即係質疑佢嘅水準。咁但係咧今年咧喺日本嗰方面咧，就兩場短途一級賽咧都係呢隻季冠戰士。大嘅佢就係啦，咁但係咧你係咪都可以同樣質疑水準，就唔係質疑馬啦，就質疑嗰個。季冠戰士即刻俾你。O K，係啊，係咪呢隻啊？係啊，就係呢隻。係啦，就係呢隻。8號呢隻啊，係大家嘅。呢隻就係呢個日本馬。日本短途馬。日本今年嘅短途馬王啦，就係呢個季冠戰士啦，就肯定㗎啦。係啦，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呢隻馬佢上年都已經嚟過香港啦，咁當其時咧佢嘅表現麻麻地，咁翻到去先至犀利。可能北美就同香港即係北美就草地。不過我見佢咧睇翻佢最近場或者一地嗰度咧，就真係輸到流流。咁我哋頭先參
3個水平係。咁啊上